冇犯法，冇同蒙奸你差事，係咪啊？又話我冇犯，冇同蒙你話事啊！依家我使乜犯？我依家都係全世界，都係世界網紅嚟㗎啦！我無論去到邊個城市都有人識我㗎啦。咁你又點咧？啊，真係奇怪，唔得啊！你管我啊！真係啊！又令嗰啲壞分子、嗰啲黑分子失望啦，以為我拉咗啊！佢想方設法都想加害我啊嘛，咪日日喺度開直播同大家見面互動咯，係咪？我就係希望點啊？嚇？唔可以喺度做直播，同朋友傾偈嘅咩？係啊。唔可以喺度直播啊？OK，咁我咪行。係咯，又搞事啦！嗰啲人啊，連我哋喺屋苑度坐下都話，都有揾嗰啲管理員過嚟同我哋話，我哋唔可以喺度做直播啊！真係荒謬，真係香港呢啲咩地啊？唔通真係話人話晒事，我偏唔信，我係最硬頸嘅啦，咪拜你啲黑分子所賜咯，係嘛？又揾保安嚟管我哋咯，冇所謂啊！我咪氹氹轉行咯，佢唔通唔俾我行啊？係咪啊？哎呀，你哋黑粉衰到啊，要揾人趕我哋啊！真係啊，我咪當係做鍛鍊 keep fit 咯，係咪啊？我就喺呢個操場度行，真係啊！又話屋苑唔俾我做直播，真係有冇得投訴㗎？真係有冇部門管㗎？唔通真係俾啲黑惡勢力話晒事？你啲仆街黑粉日日搞我，夜搞我啊！搞香港警察，搞大陸警察，有一日你哋會埋單㗎。你哋玩大陸警察，玩香港警察，日日報假案，遲早咧都要為自己所做嘅嘢埋單。同你講，其實呢啲公眾地方咩人都可以坐噶嘛，真係好荒謬。香港啲咩地方唔通係俾啲黑分子、黑勢力玩晒？我咁近啦，我依家都唔使做乞衣啦。你成日喺度係嘛？侮辱我乞衣乞衣，你做乞衣我都未使做啦。我依家係最低落嘅時期，同你講係嘛？你哋就冇俾我翻到身啊！睇下到時邊個做乞衣？哦，你哋啲黑粉冇去揾嗰啲人咩為難我哋咩？係咪啊？哦，我哋自由喺度散步嘅，你哋冇得俾我坐啊嘛！我而家自由，我喺度散步仲好當運動啊！我仲練下臂力添，係咪？係啦，你哋想搞得冧我啊？好難同你講，係咪啊？好人永遠都係頂天立地嘅，同你講，正義永遠係頂天立地嘅。你哋做壞人永遠都係遲早都係會咩㗎？同你講，會有報應㗎。你哋啲壞人成日害搞我哋啲好人。哦，你哋冇叫嗰啲管事姐姐嚟管我哋啊？哦，我哋依家散緊步喎。點啊？你有本事管我哋香港啊！你咁撲街啊，係咪？咁有勢力啊！你啲黑粉，你啲黑分子，狂徒暴徒，日日加害我、陷害我，想害到我坐監，有咁易嗎？
我都講咗啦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驚你啊，驚你有牙，我都未將你哋送入監倉，你哋想將我陷害，有冇咁易啊？